足24個鐘，我哋又見面啦 ！Stay Frog 迪士尼。接近5點鐘，我哋開始我哋嘅 vlog 啦！耶！點先開始去迪士尼，我都係第一次咯。係咩？係啊，而家太陽已經開始落緊啦。我哋而家就瘋狂拍 reels 係啊，翻嚟嘅日常。因為我哋要令呢一條片更加多有趣嘅成分，所以我決定要喺呢度玩 Q&A 啊。係啊，同埋我想講仲未搞得清咩 Buffy 啊，咩 Stella 啲粒啤係粉紅色嗰隻㗎，好得意嘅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去咗呢個童話園林入邊先。係啦，誒呢個係仙子谷啊。我有同奇妙仙子喺度影過相。呢度係入嚟咯。啊，呢個係小魚仙啊。我係咁起勢咁樣搞咧，我佢行緊出嚟咯。問你啊，你中意咩顏色㗎？係咪好簡單啊？呢個問題。我有啲貪心，我想講 rainbow。我諗以前咧，我中意紅色嘅，因為我澎湃好熱情嗰種感覺，好啱我咁火爆咯。嚇，你唔係中意藍色嘅咩？我唔係中意藍色。你 presentation 嗰陣話我最中意藍色，所以嗰個咩？藍色係我今年代表嘅顏色啊！blue 藍色係代表好 emo，好唔開心咯。中意呢隻顏色咯。啱啱翻嚟俾我投稿，我話藍色啱你啊！你中意藍色？你中意紅色，我同你換翻，我中意藍色嘅。係咩？係啊。嘿，咁巴得咋？嘿，墩墩度，墩墩度，墩墩墩墩度，墩墩度，墩墩。哇！我哋完成咗第一條 view 啦！咁巴咧！咁巴咧！我每一次都好想咗去隔離嗰個咧，落翻隔離嗰個咧，上翻咦又唔見，我係甩大隊嘅人嚟咯，有存在感啊耶！U 型係細個嘅時候覺得一定係最刺激嘅遊戲咯。我覺得係刺激，但係對我嚟講唔係咁好玩。哇，好多泡泡啊！嗱，我哋而家穿越咗反斗奇兵嘅世界，我哋而家去迷你莊園。迷你莊園咧，細個我會覺得好恐怖，我而家都覺得好最恐怖嗰一 part 係邊一個位啊？點電同埋嗰啲，記得咗。總之佢突然間會，係啊係啊，忘記真心的出發，放棄理想吧。你中意咩類型嘅男仔？樣我中意可愛 Q， 我唔中意 fuck boy 肌肉男嘅，所以我有肌肉我唔會特別興奮刺激啦，可以唔會咁多。荷爾蒙唔會咁多。性格我會覺得一定要坦誠尊重，咁啊專一呢啲正常，都有少少經濟基礎能力嘅，唔使令我養佢或者唔需要自己搞唔掂。真係係啊，好 like 呢啲會。係，我好同意。我覺得如果我揀男仔嘅話，可能都係傾向揀嗰啲可愛 type。因為我覺得咧太 man 嗰啲啦，感覺會家暴，即係會好惡得滯咧，我唔中意嗰啲啊。係啊，大隻都唔 OK，即係太大隻咧，好有壓力咯。如果淨係嗰啲好有生活規律嘅人咯。good 㗎。呢個諗呢啲咩 good 㗎，哇呢啲㗎，哇！真係跟唔上潮。真。喂，真係開始咗喎！你走啦，幫我嚟。哇，好爽喎！好耐冇坐過車頭。哇！有啲未瞓醒喎，你真係好大個，我真係驚。好靚喎，可以影相。佢一前邊啊！哇！完全唔知發生咩事。哇，好似嚟咗一個大爆炸。好似係啊！我 feel 到成程就聽到打直走，就俾佢氣氛擔當。我玩呢啲我係一定要嗌先 high 咯。你把聲越嚟越細。喂，我每次之前去海洋公園都會揸聲。蛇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我揾到佢啦！佢喺呢度啊！嗨！我哋一定會渡過難關㗎。
我哋啱啱聽到個細路佢話：點解一日有咁多時間㗎？一日有48個鐘。我覺得每日嘅時間係完全唔夠用咯，真係。我都過咯，其實就算而家 freelance 咗，我覺得其實個忙都係咁忙咯。實兵準備嘅，哇！可以喺度自拍喎。係啊，幾靚。真係幾靚喎。然後曬熊仔。乾隆阿德。你條狐狸尾露咗出嚟啦！聽到呢個阿肥，呢個係阿肥，我影完之後佢眼都冇埋咁樣啦。我曾幾何時都同你一齊做 gym 啦，嗰陣時咧你就同我講話你對帶氧運動係完全冇興趣，但係我見到你最近係瘋狂跑步啊！點有咩嘅契機令你愛上跑步？我個人咧係好中意挑戰，同埋好中意 set 目標俾自己嘅。即係咧，我以前玩運動其實係玩跑步，但係短跑啦，就真係唔係長跑10K，短跑講緊400米嗰啲啦。係我係好中意逼自己達到某一啲成績，我先心息咯。即係例如我跑到幾多分幾多秒，我先收貨。可能係我之前讀書又係咁咯，我一定係要逼自己去攞滿分或者係攞 A grade。咁樣我先會心息咯，但係我唔係同其他人比較咯，我會唔 care 其他人嘅嘢咯，我係 care 自己咯，我唔係話真係好熱愛跑步呢一樣嘢，一定稱唔上㗎。係，但係我係好熱愛我達標咯。咁呢個係幾堅定嘅一樣嘢。我想問咧，你做過最衝動嘅嘢係咩啊？我覺得衝動係喺我 exchange 嗰陣時咧，係可以好多嘢挑戰自己啦，所以就會去skydive 啦，會自己一個人去意大利啦，會自己一個住 hostel 啦，所以最多探索自己嘅時候就會喺 exchange 嗰陣時咯。我都覺得人生點都要 exchange 一次咯，但係我冇喎。我唔中意嘥時間，我好憎人嘥時間。我都好唔中意嘥時間。係啊，我哋兩個所以一齊做嘢會幾有效率咯。係啊係啊，我哋係嗰啲好直接話一就一，然後話唔得就唔得，去就去，明確目標、明確方向嘅人咯。係，因為我覺得 no time to waste 啊，真係懶惰嘅人 under。你願唔願意放棄你身邊而家擁有嘅一切去追夢想？我覺得而家好難啊，唔係我唔想嘅，但係我覺得人越大就冇咗一個跳出舒適圈嘅衝動咯。係啊，但係我而家做緊嘅嘢就係我夢想做緊嘅嘢，所以慶幸就係我唔需要放棄我而家嘅嘢都可以追到我嘅夢想。係啊，咁 let's say 假如咧，就係你要放棄你嘅朋友圈啦，或者你屋企人啦，你去其他地方先可以追到你嘅夢想，做到你嗰個目標。Let's say 你嘅目標係我要破幾多100萬咁樣，即係你一定要去其他地方你先做到，而你一定要 stay 嗰個地方，你肯唔肯放棄香港所有嘢？如果25歲嘅我會做，但係27歲嘅我唔會做，因為25歲都仲有嘗試嘅本錢咯。係27歲。要諗好多嘢啦，身邊所有同齡嘅人好似已經平步青雲咁樣，跟住就覺得自己好似唔喺同一條線度咯。反正我覺得我啲朋友全部都係同我一樣嗰個狀態，就係真係拼搏緊咯，全部都唔係靠自己行緊嗰條路咯。你身邊有人扶持住你，或者同你係同一個 level 咧，冇咁孤獨咯。所以佢哋會明我。去旅行嘅角色，你會做準備定係做玩嗰個啊？而家嘅我咧，我會做準備多啲咯。而家無論旅行定食飯約朋友，通常都係我計劃得多啲，係越嚟越中意食嘢啦，同埋去探索，所以我會揾多啲。但係我並非一個100% 嘅 J 人咯，我唔會按 schedule 做啲嘢咯，我係會除咗工作以外啊去旅行咧，呢啲咁 chill 嘅嘢咧，我係會搜集晒一大嚿嘢，然之後自己再決定去邊度咯。我好搞笑㗎，我喺我嘅人生入邊咧係好有 schedule 啦，但係一去旅行我就冇 schedule 咯。我會交俾人哋 plan，然後人哋幫我諗晒所有嘢，就算係我哋約食飯都好啦，我都會交俾你去 plan 咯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好大分別之，我哋都夾到嘅位就係一個 plan，一個願意玩。條 vlog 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 subscribe 我哋啲 channel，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啦，拜。